雞泡魚啊！掟佢你個頭先。哎跳！咦，到咗 C 係咪？到咗 C， 到咗 C。放俾你啊！哦，你放俾我，放俾我。哇塞！都幾很大啊！瓜山嚟講，蝦仁。喂，歐石啫，歐石。你後邊個？哇，大喎，大石釘喎。都唔喐嘅，因為唔喐㗎，係嘛？啊，咁鬼有嘢食啊！食㗎，食咗我燒臭㗎。我都種翻條啊喂，雞泡。
啊唔係，係啊，係成村嗰啲啊。唔係呢啲係新鮮。哇！你老味食兩門喎佢，喺冰箱入邊。一嘢食兩門，黐線嘅你真係。屌你老味！食兩門歐啊！仆街！有啊。咁係要嗰啲食嘅嗰啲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曳啫？我幫你清走啦，你咬啊，啱唔啱？哇！我哋走你。哎呀，係啊，粒魚都冇埋啊，頂！又係青雞。啊，你粒魚都冇。過咗嚟嗰度啊！哦，瓜生食生烤啦！第一次食生烤，係咯，第一次噃，梅爛咗，不過俾佢。吉屎忽先，要吉屎忽，吉屎忽。有啦。
係啊，中啊！咁鬼震嘅，但係唔撚係雞鋪啊嘛？撚震！哇！大釘啊！哦，係大釘啊！埋翻嚟先，最緊要。等等啊！條魚先攞多條。我知我知。哦。攞多條魚先。等等啊！好快好快。呢條係黃啊黃啊。唔係石啊，係啊黃啫。好食嘅，攞多條魚先。啱啱好要啊！呢條魚好食㗎。係啊，好難食。我解條魚先啊，師兄。解條魚先。攞多條魚。費事佢頂住啊！喺嗰個隔離。呢度有位，唔使等咁遠喎。係咯，好難食㗎條魚，你唔好要啦。我咧為咗你好㗎咋。今晚飯好唔好㗎？我係唔會信你哋㗎，壞人嚟㗎全部。等我解先啊，頭先爭少少嘢嘅先。收尾嗰日你收俾我嗰隻4點，咁就4點。哇！呢條勁啊！哇！咁樣流機，邊個要流機啊？好震。邊個要流機？反正啊！騰騰震，唔好係，應該唔似雞鋪嘅，應該係啲瓜衫嗰啲咩？哦，係。哇！呢度變咗個星形。等先啊！咦？係咪愣咗？愣咗邊度？哦 ，OK。等先啊！你攞多條魚落嚟先。咦？前低啲先。